Hello，歡迎收睇我嘅里斯本旅行日記第2集。今日依舊都係會食 brunch 嚟開啟我嘅一日。食完呢，就打算去附近嘅小店行下。唔好彩地呢，今日係一個落雨嘅一日啊，所以呢個天都係陰陰地。嚟咗呢間呢，喺小紅書收藏咗好耐嘅賣家具雜貨嘅鋪頭，入邊有賣啲文具啊、瓷器碗碟，亦都有賣啲紀念品啊、手信。我就買咗幾樣嘢俾我朋友。之後呢，就去咗食 Zara 呢間葡撻，真係唔係好啱我口味，因為太甜啦。真係好中意里斯本嘅小店啊！慢慢散步呢，就去咗呢個好出名嘅百年電梯，但因為太多人排隊啦，所以我就冇排到，喺附近嘅小店行下。下午突然落好大雨啊，就返咗酒店附近食呢間意大利嘢，食完呢，就已經返酒店休息啦。Hello， 今日係里斯本嘅唔知第幾日啦，已經而家已經 get ready 好，準備出門口。件衫係我喺 Zara 新買嘅，今次都買咗幾多衫。今日呢個行程會去呢個修道院，跟住之後呢會去幾個博物館，因為我買咗佢個 pass 就可以免費入好多佢哋嘅景點。今日係景點之日，出發！今日終於出太陽啦，好開心啊！今日會搭佢哋呢個國鐵去修道院嗰邊。喺里斯本呢，我每日都好早起身啦，所以呢，其實好早已經去到呢個景點附近啦。琴日呢，俾嗰個超甜葡撻嚇怕咗啊，咁我就冇食嗰間百年葡撻店，嚟咗食麥當勞做早餐。終於喺天氣晴朗之下見到呢個修道院啦，真係好靚好精緻啊！一入到去呢，已經感受到嗰種好神聖莊重嘅感覺。見到所有嘅建築細節呢，你都會不禁讚嘆，竟然500幾年前呢就有呢個程度嘅工藝。排隊呢，大概排咗半個鐘左右呢就可以入嚟啦。睇咗大概2個鐘左右呢，就去咗隔離嘅花園。其實喺歐洲呢，隨便一個花園坐低感受下陽光，都已經覺得好舒服啦。下一站呢，我就去咗睇喺修道院對面嘅航海紀念碑，真係有俾佢嗰種宏偉崇高嘅感覺感染到啊！沿住海邊行呢，就會去到呢個貝倫塔，因為太多人排隊啦，咁我就冇入到去，反而去咗對面嘅一啲小市集。之後大概行20分鐘左右呢，就去到呢個博物館。出邊呢有好大片草地，我見有人喺度野餐呢，都幾舒服。佢入邊都幾多嘢睇嘅，有幾個唔同主題嘅展覽。佢哋個餐廳都幾靚嘅，建議你哋可以嚟試下。之後嚟咗 Time Out Market 行咗個圈呢，就準備返去啦。里斯本呢會再有多一集嘅，我哋下集再見啦。